完飯食咗，跟住咧瞓下覺，突然之間嘔喎。係啊，咁跟住點算啊？跟住爸爸幫我沖下個身啊。係啊，咁你嘔嗰陣時，爸爸點做啊？用個褲嚟遮住啊！用個 Q 嚟遮住下，係啊，跟住嘔咗啲咩出嚟啊？嘔咗啲 lunch。啊！嘔咗啲 lunch 啊，仲有咧？嘔咗啲 sausage。係啊，仲有冇啊？嘔咗啲包同埋 sausage。係啊。同埋依個乾提子啊！提子乾都嘔埋啊！有冇嘔痰啊？有啊！係啊，係咪舒服啲啦？不過有啡色同埋白色啊！係啊，咁多嘅咩？咁醫生話你咩唔舒服啊？發燒。仲有咧？睇翻之前你同我去嗰個醫生啊！係啊。咁跟住咁上次入醫院嗰個醫生啊，睇翻係咪啊？咁醫生仲有話咩啊？發燒仲有乜嘢啊？發燒仲有痰啦、咳啦、喉嚨痛啦。有冇 headache 㗎？有啊。有喎。咁而家好翻啲未啊？而家好翻啲咯。係啊，咁 smile。不過呢個點樣開㗎？好啊，你 smile 俾我睇下。smile。係咪好翻㗎啦？好啦，你中唔中意呢個禮物啊？呢個。嗯？呢個中意㗎。媽媽可唔可以幫我開啊？好啦。